Hello，我係 Fanny。嗱，最近好開心啊，幫一個客人咧喺 Arola 呢個位置咧買咗間非常之靚嘅屋。嗱，呢間屋咧佢係 model home 嚟嘅，咁佢個裝修非常之靚，咁同埋咧佢個用料係非常之上乘嘅喎。遲啲就會拍翻片俾大家睇下㗎啦。錯過咗呢間 model home 嘅朋友咧係唔緊要嘅。點解呢？因為今日咧帶大家睇一間屋，佢更加大，裝修咧係一樣咁靚嘅，仲要係 corner lot 添喎。咁呢間屋咧，除咗實用之外咧，其實好有空間感嘅，非常之舒服。呢個位置喺邊度呢？就係 Bayview 同埋聖莊 Side Road 嘅交界。咁呢個位置除咗交通方便之外咧，佢地勢係非常之高，好特別嘅喎。咁因為地勢高咧，所以開揚同埋空氣都清新啲嘅。身後邊嘅公園咧，係咪好靚啊？嗱，除咗呢個公園之外咧，其實咧呢度咧行2步腳咧就去到 TNT 嘅啦，所以咧呢個位置好適合大 family 住啦，或者住得舒服啲嘅你嘅。今日介紹呢間屋咧就係一個 corner lot 嘅大屋，係有差唔多3200尺喎，4房1廳5洗手間，仲 finish basement。佢咧雖然唔係 model home 啊，但係佢靚到你真係以為係啊，係咪好想知道咩樣咧？跟我入嚟睇下。哇！睇下呢間屋係咪好厲害啊 ？Corner lot 咧，你諗下佢個 frontage 有96個正門喺呢一度，個 frontage 係真係由個 fence 咧開始一度去到呢一度，轉埋彎 parking 喺嗰邊。咁呢個 lot size 係超大，96×51嘅。業主好靚啊！佢整有草啦，同埋整晒 interlocking 啦。行過嚟呢邊咧就車房啦。咁所以你見到咧，佢呢一間房同埋上邊呢間房咧會盡享陽光，因為 corner lot 開揚地帶，仲有喎，哇幾靚，整埋呢一個 retaining wall，咁就好有氣派，好型嘅。你見到夜晚有2燈咁樣啦。再過嚟呢邊咧，你見到 interlocking 一度過，就成個 driveway 都整晒啦。咁當然啦，佢成間屋咧有3200尺，入去睇下咩樣？哇！睇下條樓梯係咪好靚啊？係咪好 grand 咧？嗱，你可以望到呢條樓梯咧個 colour tone 係好好嘅，同埋咧佢用翻個 iron picket 啦，咁佢就揀咗呢個 design 啦，好靚。咁仲有咧，佢襯翻晒啦，而家好興嘅一啲，譬如好粗條，大概係6至7寸到嘅一啲 hardwood floor 嚟嘅喎，係 match 翻個非常之靚嘅書櫃。咁呢個書櫃用翻個原木色啦。呢一個係有10尺樓底啊，所以你可以見到咧，哇！坐喺呢一度陽光普照嘅一個 living room， 睇下書，同啲朋友傾下偈。嗱，呢一度咧就係一個入門口嘅一個衣櫃啦。你見到咧，因為佢個樓底高，同埋呢間屋本身咧個 design 同埋用料好靚，佢2道門好實淨嘅喎。就係因為有10尺樓底咧，佢呢啲 custom made 嘅高度係非常之貴嘅。仲有 crown molding 啦，你可以見到啦。嗱，呢個就係入門啦。corner lot 咧就真係要入嚟睇嘅。有時 corner lot 咧係有啲偏睇好奇怪，但係呢個係好靚，一個 flow 咧係完全因為夠大啦，你見晒佢所有嘅位置，同埋你見啲窗咧，全部啲光可以射晒入嚟㗎。一轉過嚟就見到一個非常之靚嘅 dining room 啦，坐喺呢度好舒服，同啲朋友傾下偈，又好似 formal， 但係 formal 得嚟又 open concept 喎。過翻嚟要望翻呢邊咧，就係一個 family room 啦。有時要 half wall 咧，有度好處嘅就係你可以拍嗰張 sofa， 又見唔到喎。但係而家呢邊咧，你又通到過去，光都通到過去喎。before 我講 family room 之前咧，先講廚房。呢度咧就有個類似 servery 嘅 concept 啦，咁你見到咧可以擺翻少少嘢喺度啦。咁啊過翻嚟呢邊咧，哇真係靚！你睇下廚房幾靚。嗱，呢個廚房有一個好大嘅 island 啦，用 quartz countertop 啦 ，waterfall 啦。咁你見到咧係一個 L shape 係好靚啊，好多櫃，呢啲就大家都中意嘅啦，好多pantry 啊 cabinet 啊，同埋你見到佢用翻咧呢一個好大型嘅方形，而家好興啊，洗煲容易啲啊。咁嘅一個星盤嚟嘅。咁同埋咧嗰個洗碗咧真係好靚啊，好光。咁同埋你望下後邊啦，嗱佢用嘅 high end 少少嘅 quartz countertop 啦，佢嘅 backsplash 咧都係用翻 same style 啦。佢貴喺邊度就係貴喺呢啲 details 啊，兩邊嘅 waterfall 你諗下多咗塊 quartz 喺度嘅喎。你見到呢一個咧係 Thermador 一個非常之 high end 嘅品牌嘅家電啦，佢成套系列嘅。嗱 Thermador 嘅 commercial grade 嘅抽油煙機就非常之吸力好勁啦，仲用翻個 6 gas burner 係咪勁型啊？同一個系列嘅。咁啊當然啦，呢個非常好用㗎。
呢個叫 pot filler， 唔使拎嚟拎去個煲咧，係咪？你可以擺個煲喺度就去煲湯又好，咁啊你加啲水落去好舒服啦。咁你見到佢下邊有翻個 undervalance light 啦，再望下個雪櫃啦，咁同埋呢邊仲有一個位置係擺咖啡啦。嗱，呢個空間感好好啦，咁你 friend 嚟咧可以坐呢度啦，同你傾偈啦，係咪？屋主小朋友就彈鋼琴嘅，咁佢揀個靚位咧，因為出邊係望到個 deck 㗎，我好中意 deck 㗎。望下個 deck，點解我中意 deck 咧？其實因為 deck 咧好多時候係平咗佢嘅，咁你出嚟嗰下咧就唔使行一級落嚟嘅，咁呢個咧亦都好舒服。呢間屋真係好大嘅，行出嚟咧個 deck 嘅位置都好舒服。咁同埋最好嘅地方咧就係喺呢間屋嘅後邊呢個側邊嘅位咧，好 private 啊！嚇，正常人都唔會咁樣望落嚟啦。咁同埋呢邊仲有一個好大嘅 area 咧。咁大家問下喎，點解我冇見過呢種膠嘅係咩嚟嘅咧？咁樣其實屋主咧個仔仔係打 hockey 嘅，所以咧佢呢一個咧係 for 一啲 hockey player 咧，咁啊喺個 backyard 度練波嘅模型咧。咁啊睇完個 backyard 個 deck 咁靚啦，咁我哋入翻嚟再講講個 family room， 係咪好流暢啊？一度個 flow 咧好靚嘅，同埋好 open concept 嘅，係咪好大啊？招呼好多客人嚟都 OK 嘅，同埋好舒服啊！咁譬如坐喺度啦，空間感好翻呢度啦，咁係仲係用緊一個gas 嘅 fireplace 啦，幫佢做咗好多 pot light 啦，好靚仔。過嚟望一望佢個車房同埋洗手間啦。嗱，佢主層嘅 powder room 都幾型嘅喎，佢最型就做晒個 design 啦。powder room 咧賓客會嚟嘅嘛，咁其實呢一個位咧係最值得咧你去使錢啦，諗下你會唔會啲特別啲嘅 design 咧，因為你啲 friend 入到嚟話哦好型喎咁樣。好啦，呢個係一個 powder room 啦。好啦，佢個 flow 好好喎，其實呢度咧就係去呢一個車房嘅。咁去呢度做晒喎，你諗下做晒層架啦，可以擺嘢啦、鞋啦，同埋呢一邊咧仲可以着鞋啦，係啊坐下啦。咁一個 mud room 嘅 design 啦，咁啊車房啦，咁而家咧阿業主因為賣樓就將所有嘢擺晒出去啦，但係一個非常之靚嘅車房嚟嘅，咁你見到其實好舒服，咁啊入嚟坐一坐嘻嘻咁樣啦。好啦，講到呢度就帶大家睇下二樓啊，二樓真係幾靚，你睇下望落去係咪好華麗啊？一個旋轉樓梯落去到 basement 嘅喎，大屋 feel 啊！二樓你望下啦，呢個空間感好好啊，真係好多窗同埋陽光四邊咁射埋嚟咧，咁你會特別開心嘅其實。同埋二樓都有9尺嘅樓底啦。講到呢度咧，望一望個結構，因為係 corner lot 啦，咁啊嗰度就一間房啦，仲有個 library 咧個釘仔喺度啦 ，laundry room 啦，同埋3間房喺呢邊嘅。先帶大家睇下靚靚主人套房嚇，入咗主人套房，咁你見到佢嘅幾型啦。嗱，呢一個就係洗手間啦，我哋先睇個床呢一邊先。你見到呢個主人套房咧，佢有個 cover ceiling 啦，同埋有個 port light 嘅。咁其實咧，你中意點擺都得嘅。呢間房咧個 design 好好嘅，個 walk-in closet 就值得睇下喎，因為佢整咗個 closet organizer，好用㗎。見到有首飾箱啦，同埋咧有晒櫃桶啦，好好用。嗱，呢個就係 walk-in closet 啦。好啦，你望呢一邊咧，就係有個非常之大嘅一個洗手間。其實 vanity 咧越高越貴嘅，咁佢呢一個咧係高翻少少嘅喎，即係比正常高嘅。咁所以呢個 vanity 係幾貴下嘅。咁同埋咧，你見到佢上邊都係用翻靚嘅 quartz 啦 ，double sink 啦。呢個洗手間好大啊嚇。咁你見到呢個tub 啦，有個 California shutters 啦，好高樓底啊。同埋你見到咧個 glass shower 咧，你諗住9尺樓底，佢去到呢個洗手間好貴嘅，呢個 glass shower enclosed 嘅靚啦。咁同埋咧洗手間喺度啦，真係好舒服喎。咁啊好啦，睇完呢一個套廁咧，我哋過去隔離睇下另外嗰幾間房。哇！呢間房咧係套房嚟㗎，望下先。入到嚟呢邊係一個洗手間啦。嗱，呢一個咧一樣係 high vanity 啦，咁同埋咧好實淨佢啲嘢咧，佢呢一個係都係 quartz countertop 啦，同埋呢個同一個 design 嘅高 glass 嘅設計啦，一個 shower 啦，咩大部分人都中意用 shower 嘅。其實呢度係個 closet 啦，咁係一個幾深嘅 closet 嚟嘅。咁望喺呢度啦，咁啊見到成個 design 咧係靚嘅 crown molding pot light， 好舒服。我再坐喺呢度係咪？講完呢個套房，第二個套房咧，我哋講下小朋友住邊度啦。哇！呢個小朋友開心啦，兄弟或者 sister 一齊住啊 bunk bed 喎，好耐冇見過 bunk bed。但係其實小朋友係中意 bunk bed 嘅，咁到佢大啲嗰時先換翻張床俾佢玩下啦。咁你見到我擺完呢張床咧，佢個空間感好好，因為佢個9尺樓底變咗去樓上嗰個，唔使屈得咁辛苦啊。平時8尺3左右嘅二樓，咁呢隻窗就大啦。咁同埋再加埋咧呢一個勁深嘅 closet 啦，係 double door 啦。咁你見到好靚，爹哋媽咪真係識揀屋啊！嗱，呢個洗手間當然啊，俾小朋友用啦，係咪？咁你見到都係一個浴缸啦，可以浸下浴啦。小朋友咧，佢呢一個 vanity 係低翻少少嘅喎，好用心啊！呢一個而家好多人中意2樓 laundry。嗱，呢個 laundry room 咧，佢專登晾翻高啲，咁你唔使烏低身。你見到都係有窗啊，好光猛。咁你後邊可以擺下嘢咁樣，同埋仲有個星盤喺度喎，2樓星盤喎。咁你睇下呢一邊啊，咁呢一度就有個位置啦。其實有
啲人可能呢度做下瑜伽啊，或者唔擺書櫃嘅話，你都可以，你中意點用都得。好啦，再望下呢間房。嗱，呢間房就真係光猛啦。呢個就係業主我哋 work from home 喺屋企做嘢啦。咁呢一個位置咧喺邊度咧？就係頭先個 corner lock 嗰度咧。頭先樓下呢個書櫃嗰個位置嚟嘅，兩邊有窗咧。通常啲業主都好中意咧喺度做書房嘅。咁因為佢睇晒出邊啊嘛，同埋陽光咧睇晒嘅，好 decent 嗰啲嘢。你見到 double door 咯，同埋好實淨。講到呢一度，係咪好想睇下 basement 係咩樣 ？finish 咗㗎，哇 basement 裝修埋喎。你睇下呢個位置啦，好大啊 basement。咁你見到佢用翻個卡通嗰個 laminate flooring 好靚啦，好 match 上邊咧一個 new style 啦。呢一邊係家庭影院啦，呢邊係打鼓啊做運動啦。再望呢邊，因為其實你成個 area 中意做乜都得。再睇下呢個幾闊，咁啊 furnace room 就喺裏邊嘅。佢而家都好新淨，咁啊用即熱嘅電熱水爐同埋有 water softener 啦。咁啊 basement 整翻個洗手間咧非常之好啦嚇，咁啊值錢啲啊！記住，我都提議大家咧做裝修 basement 嗰時咧唔好慳嚇，點都整翻個 three piece。通常 three piece 啦，一係整 shower 啦，咁你見到而家用嘅卡通都係而家最時興㗎啦，有黑色嘅 design 啦，同埋啲木啦，佢所有卡通都做得好 match 喎，好舒服啊！入到嚟呢個洗手間，嗱呢度咧就係樓梯底啦，咁啊整埋㗎啦，好靚。咁啊再望呢一邊啦，呢一個亦都係 security room 啦，咁啊有好多時候有個 panel 喺呢度嘅時候咧，你整埋嗰個 security system 喺度，咁啊另外最好咧就係呢個業主咧，其實兩個都 work from home 㗎，呢一間房咧就係另外一個業主咧就喺度做嘢嘅。如果你真係好多客人嚟，你亦都可以將佢變成一個 guest room 都得。講到呢度，係咪好中意呢間屋呢？等我同大家總結下呢間屋嘅 data。嗱，等我同大家總結下呢間屋嘅 data。嗱，呢間屋咧係非常之大嘅，有3200尺啦。佢係獨立屋，雙車房，泊到6部車。4房加1廳，5個洗手間 ，finish basement， 地稅咧係8042蚊，非常之闊喎。佢 frontage 係有96嘅，咁可以諗到咧個陽光咧係非常靚咁照入呢間屋嘅。樓底咧呢一層樓係有10尺樓底啦，咁2樓係有9尺樓。咁呢間屋咧用咗好多錢裝修啊，用咗 over 25萬嘅，因為佢將全間屋嘅所有地板啦、樓梯啦、佢個廚房啦、洗手間，你諗到嘅地方佢都裝修過一次嘅。佢嘅後院好正，有個好大嘅 deck 啦，咁同埋因為 corner lock 嘅關係啊，佢個 surrounding 咧係整晒 interlocking， 同埋仲有好靚嘅 retainer wall， 所以令到呢間屋好大氣嘅感覺嘅。佢係位於邊度咧？就係 Bayview 同埋聖 John Side Road 呢個 intersection 喎。佢係盡享咗 Bayview 同埋 Leslie 嘅便利嘅。咁啊，附近有晒你諗到嘅唐人超級市場都有3間啦，西人超級市場咧你諗到都有啦。咁仲有咧好近係有個戲院啦，仲有 Big Boss 你諗到嘅 Home Depot 啊、Walmart 啊，我最中意行嘅 Home Sense 咧都喺附近嘅。而家嘅 Aurora 咧非常之生活便利，係5分鐘生活區，去 Highway Access 又方便。咁啊，學校網係點咧？非常之好喎。喺呢間屋咧係可以去到咧呢個 St Andrew 嘅 private school 啦，好出名啦。咁啊，仲有 Pickering College 同埋 St Anne's，如果你 private school 係好出名嘅。咁好啦，如果你想去 IB program 嘅咧 GW William 亦都係非常出名嘅。咁而呢間屋係可以去到 Aurora High School 同埋一啲好出名嘅 Catholic School，就講唔到咁多嘅好學校嘅。咁呢間屋其實而家叫價幾多錢呢？嗱，其實呢間屋而家係叫197萬8嘅啫。嗱，197萬8。咁如果咧大家對於呢間屋有興趣嘅朋友，咁就要盡快揾我哋啦。下次見。中意我哋條片嘅朋友咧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啊 ，like、share 同埋 comment 啦。咁啊，下次見啦。